今日呢條片咧，同大家 update 一下咧，就 Renters' Rights Act 呢樣嘢。5月1號咧已經開始實施咗啦。咁啊，揾嚟 Edith 咧，我哋租務專家咧，就同大家講講啊，呢個新法案咧實施咗之後咧，有啲咩 update 我哋係需要知道嘅。喂，Edith 呢邊咧有啲咩可以同我哋觀眾們 share 一下，有啲新嘅 point 啊？都有嘅，因為我哋即係我哋之前一路咧都有做一啲嘅片啦，去講嚟緊嘅 Renters' Right Bill 啦，個當時係嚟緊會實施乜嘢啦。咁我哋都見到咧喺5月1號開始嗰刻咧，都係有些少嘅即係變動嘅，有啲地方。咁我都會同大家講解翻啦，同埋講一講一個大路嘅 timeline 啦。因為其實 Renters' Right 係 over 3個 phase 去實施嘅。係咁，我哋開始前啦，咁大家好啦，我係 Edith 啦，係來自 Johnson Co 物業管理嘅公司。咁我哋係一間英國公司啦，咁實施咗超過12年啦。咁現時咧喺英國我哋管理超過3500個盤嘅。係咁，聽開呢條片嘅朋友啦，我諗都熟悉我哋公司啦。咁所以喺介紹方面咧都唔花太多時間。咁但係如果有任何嘅朋友咧係需要幫手去處理一啲嘅租務物業管理嘅問題嘅，咁 feel free 都through Leo 去聯絡翻我哋啦。其實咧，我今日會俾大概10個update 嘅 point 去講解Renters' Right Act 咧，其實帶嚟咩改變嘅。咁我分咗10個 point 咧，咁容易啲去 follow 成件事嘅。係啦，咁其實我哋一路咧都知道啦，喺Renters' Right Act 啦，因為而家係5月1號之後咧，我哋個 bill 就變咗真正一條法例啦，就其實個名稱就係叫 Renters' Right Act 嘅。咁我哋都知道咧，其實當佢實施嗰刻咧，所有嘅 fixed 嘅 tenancy， 我哋即係傳統香港嘅生死約位嘅租約咧，就會變為我哋叫一個 periodic 嘅 tenancy 嘅。咁呢樣嘢咧，其實我諗好多業主咧都知道喺5月1號咧，呢個係一個自動嘅改變。咁 periodic 嘅 tenancy，業主我諗而家都開始明白熟悉啦，就係喺個租約開始之後咧，喺任何期間咧，租客都係俾2個月通知業主啦，去終止合約啦。因為由5月1號咧，我哋有呢個即係一個即刻嘅改動啦。咁政府其實咧都做咗一樣嘅requirement 嘅，即係俾業主又好，俾佢哋現時用開嘅 agency 又好啦，其實係需要 issue 所有現時租緊樓嘅租客咧，我哋叫一份 transitional document。咁呢份 transitional document 有咩用咧？其實實際上就係話俾租客知，我哋而家實施咗 Renters' Right Act 啦，咁佢裡面嘅內容會點樣直接影響到租客咧？係啦，咁當一啲業主係用緊一啲管理公司去 manage 佢哋單位啦，好似我哋自己啲客戶咁啦，咁喺我哋嘅層面就已經代業主處理咗呢件事㗎啦。係啦，咁如果你自己本身係管理開自己層樓嘅，你冇用開 agency 嘅，咁就要留意啦。其實嗰份文件咧係5月1號已經係 issue 咗咧，俾你現時嘅租客嘅。係啦，咁Renters' Right Act 本身咧係影響我哋頭先所講以前嘅租約，我哋就叫short tenancy 啦。咁其實 Renters' Right Act 咧就冇影響到一啲嘅 company let， 即係公司嘅租務啦，一啲 short term 嘅 let 啦，同埋一啲嘅租金咧係超過10萬英鎊一年嘅。係啦，咁呢3種嘅租務嘅形式咧係唔受 Renters' Right Act 影響嘅。好，咁第2 part 啦，我哋會提及到咧就係租務，我哋叫rental period。咁所有咧新嘅 periodic tenancy 啦，係需要有個 rental period 咧 of 1個月或者以下嘅。咁呢個點解咧 rental period 係講咩意思咧？ rental period 其實就係個租客嘅俾錢嗰個 frequency 係啦。咁而家所有嘅 rental period 咧都應該會納入係每個月俾租嘅。因為以前咧，當你係學生租客啊，或者你係一啲冇收入證明嘅租客啦 ，for example， 其實你係新移民，但係積蓄係足夠嘅，只不過係未揾到工，或者你份工未 pass probation。咁呢啲情況，我哋以前嘅做法就係會要個租客 upfront 俾租金啊嘛。咁 Renters' Right Act 咧係直接取消咗呢樣嘢嘅，業主同埋 agency 係冇得再要求租客咧去俾一個 upfront 嘅租金 payment 㗎啦。業主咧同埋嗰個 agent 咧係唔可以用呢一個做一個理由去簽合約啦。OK， 咁雖然啦，我哋係唔可以即係業主同埋 agency 係唔可以要求租客 upfront 去俾租金啦，但係其實租客咧，如果佢哋自願 upfront 俾租咧，業主係可以接納嘅。咁但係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呢個唔可以放簽租約嘅條件係啦。咁同埋要留意一樣嘢就係當一個租客可能佢 keep 住 upfront 俾你啦，咁但係有一日佢就話我都係變翻逐個月俾啦。佢 upfront 俾咗個錢咧，其實佢哋可以用翻嚟抵消翻嚟緊嘅租金
嘅，係啦，所以就變咗technically 業主係唔會有 credit hold 住喺度咯，即係佢只係 hold 住個 credit 係之後咁樣扣咯。即係如果佢今日租客係話我願意每3個月6個月俾租嘅，但係突然間佢話其實我嚟緊我想轉翻每個月俾啦，呢樣嘢業主係要 agree 嘅，係要接受嘅，係啦，冇得 enforce 一個 upfront payment 噶啦，而家已經。咁以你所知冇收入證明嗰啲 BNO 朋友咁樣，佢依家租樓仲有冇業主即係仲夠膽係即係同個租客去收1年啊或者半年咁樣去收嘅？應該冇晒啦，係嘛？係啦，咁就係因為冇得收 upfront 啦，咁但係當然都明白啦，當時點解會有 upfront payment 呢樣嘢咧？其實就係去 counter 一啲嘅我哋所謂叫 high risk 嗰類嘅租客啦，因為佢冇收入證明啊嘛。但係其實我哋都知道學生就係比較有錢嗰批租客，其實都冇 risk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OK 冇收入證明嘅，即係其實好似你話新移民佢哋有積蓄，但係佢而家冇固定收入啊，或者佢未 pass probation，咁點樣去租樓咧？咁其實咧係有好多一啲嘅公司啦，而家係可以同租客做一個 company guarantor 嘅，係啦，咁呢度佢哋會有個收費，就收翻租客咯，咁佢就做佢個擔保人咯，因為以前做擔保人咧都比較 specific 嘅，即係佢可能要揾一個朋友屋企人，佢喺英國做嘢，喺英國嘅 home owner，佢屋企即係佢有樓啊有屋嘅喺英國，咁呢個 requirement 可能有陣時亦揾到，但係其實人哋都未必想做一個擔保人，咁但係而家就直接好多啦，一個 service 一個服務咁樣買咯，一個公司做 guarantor，你肯俾手續費嘅，咁佢就會即係當然佢睇到你個情況係即係做得過 guarantor，咁佢就會做一個 service 俾你咁樣咯。OK。係啦，咁第3項咧，我哋就講緊個租金嘅 review 啦，因為呢個咧都係好多客好常問嘅問題嚟嘅，需要做嘅reporting 啊，去攞數據啊，係而家要做埋俾租客啦。因為其實 Section 13咧有少少係單方面嘅租金調整嘅，因為個情況就係當我哋 hit 到第12個月嘅 anniversary date 啦，個租約其實應該本身原本係9月1完嘅，係啦，咁我哋就會2個月前好似傾續約咁啦，但係而家就傾租金嗰個調整啦，咁就俾晒所有嘅 report statistics 嗰啲租客去睇啦，就去解釋點解而家我哋覺得呢個市場係 support 到某一定嘅租金調整啦，咁同埋調整幾多啦，咁我哋其實一 serve 咗個 Section 13咧，喺個 anniversary date，即係我哋頭先話9月1啦，咁9月即係今年嘅9月1嗰日就會開始個新租金啦。咁其實你聽到都知道係比較單方面地 serve 呢個 notice 啦。咁當然租客同埋我哋agency 同業主可以去傾呢件事嘅。咁但係當一個情況就係我哋係見到個市場有一個加幅可以做到嘅，但係個租客可能就係唔同意，佢覺得呢個幅度唔公平。咁佢而家可以做咩咧？咁租客就可以將呢件事去一個 first tier tribunal 嗰度，去叫 tribunal 去 review 呢件事啦。係啦，咁喺呢 part 咧，我都要俾一個 update 大家，因為之前我哋有講過咧 tribunal 去 revise 去 review 呢件事咧，其實係可以 backdate 翻個租嘅。咁我當攞翻9月1號嚟講啦，本來9月1咧就係實施一個新租金啦，咁租客話唔同意啦，就將呢件事 take 咗去 tribunal。咁當我哋處理咗呢件事2個月後 tribunal 有結果啦，咁我哋當時嗰個結論就係話我哋可以 backdate 呢個租金嘅，去翻9月1。但係而家現時咧嗰個例實施咗出嚟咧，就係租金係冇得 backdate 嘅，係啦。咁嗰個新租金咧係由 tribunal reach 咗一個決定個 decision 嗰日開始先至開始新租金，係啦。咁喺呢度咧係有些少唔同嘅。咁第3項咧就係講 deposit 啦，其實 deposit 咧就冇改變嘅，我哋一路咧都係即係租金如果低過5萬英鎊1年咧，都係攞5個禮拜嘅租金做按金啦。咁如果租金超過呢個數1年嘅，就係6個禮拜租金做按金嘅，係啦。咁個 Renters' Rights Act 亦都唔影響我哋一向點樣去審查credit background check 一啲嘅租客嘅，係啦，呢個係現時繼續。咁第4個 point 啦，呢個咧係其實講緊一啲 rent bidding 嘅方案啊，係啦。咁可能我講一個情況就係而家我哋現時登緊一個 apartment 係750磅一個星期嘅，咁但係我而家手頭上有3個租客有興趣，咁同埋而家係旺季，可能喺呢個 development 裏面比較少啲嘅即係 option 啦，即係可能少啲嘅 availability 啦，咁會產生咗一個情況就係價高者得嘅，咁但係一個 Renters' Rights Act 咧係唔可以做任何價高者得嘅情況，即係冇得做 rent bidding，即係如果你登嘅價係750，業主 maximum 可以接受個 offer 就係750啦，唔可以而家話因為個租客願意俾800，你就可以斥800啦，咁所以第4嗰個 point 就係講呢樣嘢嘅。
OK。嗱，咁呢樣嘢就唔影響，因為呢個係 Renters' Right Act 啦。因為我哋都知有啲業主係賣緊樓嘅，咁賣樓咧係就唔係受 Renters' Right Act 去管轄啦。咁所以我哋而家你會有啲買賣嘅業主都會見到可能我哋個 marketing 嘅 wording 係 offers in excess of，咁呢啲係可以繼續嘅，係啦，所以唔使擔心呢 part。如果你係買緊呢層樓，咁第5 part 啦就係講緊點樣去完約啦。咁呢個都係業主都比較擔心嘅，都有提過，即係 in conversation 啦，都會提嘅嘢嚟嘅。咁有咩情況其實業主可以攞翻層樓咧？咁其實咧in line with 即係 Renters' Right Act 嗰個個實施啦，其實政府就 update 咗佢哋叫一啲嘅 possession grounds 嘅，一啲點樣去through 法律嘅途徑去攞翻層樓。咁佢呢啲 grounds 咧就係 set out 咗喺 Section 8 of 個 Housing Act 1988年。咁其實咧只有2種方案啫，一係就 mandatory 嘅 grounds，咁 mandatory 就係必須要啦，即係我出到呢個理由去攞翻層樓嘅話咧，租客都係要離開單位嘅。咁第二樣就係 discretionary 啦，咁 discretionary 就好睇法庭點樣去判啦。咁一陣間我哋會再即係再 expand 多少少呢兩個 category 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好多時客就會擔心嘅就係我要自用或者我要買賣，係咪都唔攞得翻咧？咁其實呢2個 grounds 咧都係 mandatory 嘅 grounds 嚟嘅，所以唔使擔心。只不過有樣嘢要留意就係 within 你個新約嘅12個月，我哋係唔可以出 notice 去攞翻層樓，即係你 at least 要俾一個新約 run 咗12個月。呢樣嘢都係由頭到尾都係同一個 message 嚟嘅，係啦，呢樣嘢係冇改過嘅。咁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講緊租金嘅 arrears 啦，因為舊嗰個 rules 咧就係如果個租客係喺2個月即係欠租2個月啦，其實業主可以做一個我哋叫 escalated repossession 嘅，就係2個星期嗰個通知啦，就可以去法庭申請攞翻層樓嘅。咁而家咧嗰個 rentals arrear 咧，即係佢呢個係屬於 serious arrears 啦，就佢會俾個 arrears 帶入到第3個月，咁需要俾4個禮拜通知嘅租客。咁即係簡單啲嚟講，由2個月變咗4個月。咁所以咧業主係好需要留意你哋有冇買到租金保險，係啦，租金保險係好緊要嘅，尤其是而家呢一刻。係啦，咁第3個 point 啦，咁我哋都有提及過嘅。如果業主係用買賣個理由啦，個 mandatory grounds 去收翻層樓啦，要留意啦，嚟緊嗰12個月係冇得再翻租翻層樓出去嘅。咁我哋再 break down 少少我哋啲 grounds of repossession 係乜嘢先？其實政府個網址咧就唔止呢一紮嘅grounds 嘅，但係我就抽起咗一啲比較常見啦，尤其是會特別影響我哋嘅租務啊、投資業主為主嘅，咁我就列咗喺度，再講多些少。咁頭先講咗啦 mandatory 就係當你出得嗰個理由就一定係要係攞翻層樓，法庭係要批俾業主嘅 grounds 啦。咁第一項就係如果業主或者自己嘅屋企人想搬入去啦，咁呢個係 ground one 嚟嘅，係 ground one 係需要俾4個月通知嘅租客啦，但係都提過啦，唔可以喺新約嘅12個月內裏邊做嘅。咁第二項咧就係貨買賣啦，咁呢個係 ground 1，係啦，都係4個月通知，都係唔可以 within 12個月，即係個約開始12個月頭12個月做嘅。咁第3啦就係 serious rental arrears 啊，一啲比較嚴重啲欠租嘅情況啊，呢個係 ground 8。咁頭先我哋所講就係3個月欠租，需要俾4個禮拜通知，就係4個月嘅欠租啦。呢個係 fall under ground 8嘅 serious rental arrears。第4項啦 under mandatory grounds 係比較冇咁普遍嘅，因為你講緊係一個大業主個 lease。咁呢啲係講緊係 ground 2ZA 同埋或者 ground 2ZB 啦，都提少少，但係真係唔係太普遍。呢個就係講緊本身大業主個 lease 可能都就嚟要結束啦，就要佢哋個 lease 結束之前咧就要俾即係12個月通知啦。咁第2 part 啦就係 discretionary grounds，我哋頭先講過就係當法庭會睇成件事再去決定係咪夠嚴重咧，同埋係咪夠理由咧去俾翻個 possession 業主。第一個 grounds 咧 any arrears less than 3 months， 即係任何一啲嘅欠租，但係少過3個月，係啦，就唔同 ground 8啦。頭先 ground 8係3個月欠租嘛，咁 ground 10啦，呢個就係少過3個月嘅欠租啦。咁業主係需要用4個禮拜通知嘅，去俾租客。
咁第二項咧就係 persistent arrears，ground 11。persistent arrears 嘅意思就係個租客係不停都會遲交租嘅，可能有陣時又交唔足，但係總之就長期即係可能 over 一段時間啦，可能3個月、6個月都係不停冇即係準時交租嗰啲狀況發生啦。咁呢個係可以用 ground 11去 evict 佢哋嘅，去 repossess 翻單位。咁呢個都需要4個禮拜通知啦。咁第三項咧就係 breach of tenancy agreement 啦，但係就唔關租金事嘅。咁第三項咧其實係underground 12嘅，係啦。咁呢個係breach of 即係個租約啦，但係就唔關欠租事嘅，係啦，就可能租客 breach 咗第二啲嘅條款啊喺租約裏邊。咁呢個業主係需要俾2個禮拜通知啦。咁第四個 point 咧就係講緊 deterioration of property 呢個 ground 13。咁呢個就係關於一啲維修上嘅問題，係啦，因為其實租客咧喺個租約裏邊咧係有個條款係講租客係有責任咧去 report 一啲嘅維修上問題嘅，因為有陣時維修上嘅問題你唔理佢咧，其實係可以再惡化嘅。咁如果因為維修上嘅問題而租客係忽略咗啦、故意啦、唔 report 啦，而令到嗰件事係惡化嘅話咧，業主係可以用 ground 13咧去 repossess 翻個單位，咁只係需要俾2個禮拜通知。最後一個 point 就係 anti-social behaviour 啦，就係 ground 14啦。其實你可以講呢啲係一啲嘅騷擾性嘅行為啦，係啦。咁其實呢個 point 咧會 apply to 住喺單位裏邊嘅人啦，或者好常去探訪個單位個人嘅，可能係佢個朋友，可能佢自己即係唔係住喺單位嘅屋企人，呢個都可以成為一個 grounds 去 repossess 翻單位嘅。係咁，其實咧佢哋就冇 officially 話需要俾 notice，但係當業主通知咗租客佢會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即係去用呢個 grounds 去攞翻層樓嘅時候咧，法庭咧係會等14日先至會出任何嘅下一步嘅 process 嘅。OK，咁頭先我睇咗業主嗰邊啦，點樣去終止合約啦，我哋而家都睇一睇租客呢方面啦。咁租客比較簡單嘅，頭先都所講啦，個租約開始咗之後咧，按而家一個新例 periodic tenancy 咧，其實租客可以喺任何時間俾2個月嘅通知就去終止一個合約嘅。咁啊當然啦，當佢出咗個 notice 嘅時候，當佢真係有一啲嘅私人理由啦，唔需要終止個合約啦，佢係需要得到業主嘅 written 嘅 consent 啦，即係個同意啦，業主要同意，佢先至可以收得翻呢個 notice 嘅，係啦，就唔係話我今日中意 serve 一個 notice 俾業主話完，但係下個禮拜我改變主意我又翻去啦，唔可以咁，係啦，佢出得個 notice 就要業主同意先可以收得翻。咁第6啦，discrimination 同 referencing，咁其實呢樣嘢我哋之前都提過嘅，就係Renters' Rights Act 咧係好target 咧，尤其是因為有啲業主就比較可能揀租客啦，就佢唔中意一啲嘅可能 on benefit 嘅租客啦，或者一啲有小朋友嘅租客啦，係啦，咁 Renters' Rights Act 就係特別 highlight 呢樣嘢咧係illegal 啦，即係你唔可以即係有 discrimination 係啦，咁當然啦，我頭先所講啦，Renters' Rights Act 就唔限制我哋點樣去 reference 個租客嘅 affordability check 照做嘅 background credit check 全部一樣照舊照做嘅。咁第7項咧就講緊嚟緊 as part of 個 Renters' Rights Act 咧，其實政府都想實施嘅嘢就係一個 landlord 嘅 database， 因為現時係冇嘅，係啦，咁 landlord database 係有咩用咧？其實係所有成個英國出租物業嘅業主嘅資料啊，關於佢層樓同埋業主資料都會喺呢個 database 度嘅。咁其實佢個作用係咩咧？係有少少一個類似一啲嘅 vetting 嘅作用嘅，因為有陣時如果有啲業主係當佢自己管理層樓啦，佢唔係 through agent 啦，佢 persistently 可能好多維修好多嚴重維修嘅嘢佢都唔處理嘅，佢有機會喺呢啲 database 咧係會俾人 blacklist 嘅。咁同埋有一啲而家出租業主都會知嘅，有啲 compliance 嘅文件咧係每一層樓都需要噶嘛。For example， 如果你層樓係用煤氣嘅，你有 gas safety 嘅 certificate 啦，你有 EIC 啦，你有 EPC 啦，係啦，呢啲所有嘅 cert 咧，日後都要 upload 上呢一個 landlord database 嘅。咁一陣間我會再提多次呢個 landlord database 係啦。In terms of 個 timeline 咧，係大概幾時會試？咁係啦，咁因為如果到時個 landlord portal 實施咗之後咧，其實每一個 landlord 咧係有自己嘅registration ID 嘅，咁變咗日後所有 marketing 嘅時候咧，呢一個 registration ID 咧係會出現喺所有 marketing 裏邊嘅。好啦，咁第8項就係寵物啦。咁寵物咧都係同樣個 message 都係一樣嘅。Under Renters' Rights Act 咧租客可能喺個起約即係出 offer 嗰刻嘅時候咧，佢未必會提及有寵物啦，因為可能嗰刻佢冇啦。咁但係唔阻止租客住咗喺單位之後咧，係提出想 keep 一啲嘅寵物嘅。咁業主啦就需要喺28天內啦，都俾租客一個答覆啦。咁其實唯一佢哋就話，如果唯一
可以拒絕租客咧，就係、如果草物係 against head lease，因為有啲舊嘅樓盤咧，其實 head lease 係寫咗唔可以 keep 寵物嘅。咁但係因為我哋都知啦，而家越嚟越多人都中意 keep 寵物啦。其實香港又好，英國又好啦，好多嘅新嘅樓盤咧，其實都係接受有寵物呢樣嘢嘅。咁有啲業主係可能係真係有啲比較敏感嘅情況發生嘅，咁而佢日後有 plan 住會用翻個單位咧，呢個都可以即係 potentially form 一個理由嘅。咁但係有樣嘢我哋即係留意到咧，就係當個租客即係提出話佢想要帶寵物入嚟租個單位啦，業主係可以要求咧佢哋再買一份嘅即係寵物嘅保險嘅，係啦，去抵消一啲嘅額外嘅 extra wear and tear 啦，係啦，因為有寵物。好，咁第9項咧就係講緊一個 new landlord ombudsman 啦，因為其實 ombudsman 咧同埋個 landlord portal 咧landlord database sorry 係兩樣嘢嚟嘅，係啦 landlord ombudsman 咧當佢實施嗰刻咧，其實都係需要每一個出租嘅業主咧都係登記喺個 landlord ombudsman 度啦。咁呢個係有咩作用咧？就係當有陣時業主同租客之間可能有一啲嘅問題都未處理好嘅，咁有機會可以 raise 去個 ombudsman 嗰度，佢哋做一個中間人去幫對方去處理一啲嘅爭拗嘅。咁呢樣我再即係做最後尾我都會再 revisit 多一次嘅，同個 landlord database。咁我最後一個 point 啦，as part of the Renters' Rights Act，政府係想實施嘅就係個 decent home standard 啦。咁其實 decent home standard 咧係現時 social housing 咧都已經做緊嘅，佢係需要每一層即係其實出租個單位咧去 hit 到某一個 quality 係啦。咁我一陣間都再講多少少，因為其實咧個 landlord database 啦、個 landlord ombudsman 啦同埋個 decent home standards 咧係會比較後期啲先至kick in 嘅喺個 Renters' Rights Act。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個 timeline。個 timeline 咧其實係分3個 main phase 啦。你見到我哋其實 phase 1咧係實施最多嘢嘅，係啦，咁就係 abolish 咗個 Section 21啦，即係嗰個2個月通知就可以完約啦，就而家冇咗啦。assured periodic tenancy 就取代咗嘅 assured short hold tenancy 啦。reform 咗個 possession grounds 啦，頭先我哋提及咗 mandatory 同 discretionary 嗰啲 grounds 啦，點樣先至可以攞得翻樓啦？業主咁同埋 renewal 變咗做 rent review 啦 ，through section 13啦，咁同埋頭先都提及咗係冇得做 rental bidding 啦，係啦，冇價高者得嘅情況可以出現啦，喺一個租務嘅市場裏邊。咁同埋有個 typo 唔好意思，呢個係 anti-discrimination 係啦，咁同埋頭先都提及咗 anti-discrimination 啦，同埋寵物嘅問題啦。咁 Phase 2咧，其實會 implement 咩咧？就係個 landlord database 啦，係啦，個 PRS database、private rental sector 嘅 database。咁呢 part 咧，其實咧簡單啲嚟講啦，會包括咩咧？會包含譬如業主嘅聯絡資料啦、業主嘅物業嘅資料啦，係啦，邊類型嘅物業啦、屋啊、apartment 啊嘅大細啊、幾多間房啊、而家現時有冇人住緊啊等等啦。頭先都提及過一啲嘅 compliance 嘅文件啦、certificate 啦、gas certificate 啊、EICR 啊、EPC 啊呢啲現時我哋都處理緊，但係只不過冇一個 central database 去 upload 呢啲嘢上去。咁日後咧係需要 upload 啦。咁landlord ombudsman 啦，係啦，其實 landlord ombudsman 咧，其實你就諗到佢係當業主同租客有啲嘅紛爭啊，佢有啲爭拗啦，佢哋處理唔到啦。呢一個係一個中間人嘅角色，一個 redress service 係啦，俾租客同業主。其實佢哋即係想做到嘅就係喺 ombudsman 度咧，都會有一啲嘅 tools 有啲工具咧，去幫助業主點樣去簡化啲去處理一啲租客嘅問題啊。咁當然啦，如果你現時用緊 agent 咧會係你最大嘅 support 啦。咁但係其實英國市場咧都仲有業主係自己做 management 㗎嘛。係啊，咁因為呢啲係本身住喺英國可能嘅業主，佢可能好多年都係做開即係 manage 自己嘅 portfolio，咁可能佢哋會嘗試繼續咁樣做啦。咁呢一個 landlord ombudsman 咧對佢嚟講會係之後嘅即係都比較大嘅 support 咯。咁當然啦，業主嘅database 同埋業主嘅 ombudsman 嘅 service 咧都係會有個 cost 㗎嘛。咁個 cost 係點樣去計啦？係日後去 confirm 呢件事啦，係啦，但係都會留意，應該嚟緊都會有一個 cost associated with 呢兩個平台嘅，係啦。咁呢兩個平台咧，佢哋想去 deliver 嗰個年份咧就係2028年嘅，係啦，2028年。咁 Phase 3啦，就係頭先提及
過啦，decent home standards 啦，其實頭先都提過 decent home standards 呢樣嘢咧係 exist 喺 social housing 嘅，即係一啲政府嘅 housing 係已經係實施咗㗎啦。只不過佢想將呢樣嘢咧帶埋落去 private rented sector 裏邊，會 create 一個 benchmark，即係一個最低 minimum 嘅 requirement。每一層出租個樓咧要需要 hit 乜嘢嘅 standard 啦、quality 啦、requirement 啦等等。咁亦都會俾多咗嘅 power 啦，去一啲 local council 啦，去 enforce 一啲嘅即係唔守規矩嘅出租單位，係啦。咁呢一個 decent home standards 咧，個暫時嘅 proposal 咧幾時實施咧？就係去到2035年或者2037年啊啦。其實所以你見 phase 1、2、3咧，佢都係一段長嘅時間。phase 1就實施晒啦所有嘢，但係 phase 2同3咧，我哋都仲有啲時間，係啦。咁所以嚟緊咧，我哋都 expect 會政府要 keep 住 update 我哋嘅關於嚟緊啲嘢點樣去改變啦、改動啦、啲 cost 啦等等啦。講到呢度咧，想請教佢兩個問題啊。我諗咧，香港業主咧最 concern 咧就係租咗間樓俾個租客啦。即係頭先你所講啦，養小動物嗰度咧，咁如果譬如突然間佢養隻大狗啊，或者即係總之唔知養隻咩啦，咁騷擾到或者滋擾到佢隔離左右啲鄰居啦，咁個業主有冇辦法可以即係阻止佢唔俾佢養？即係可能隻狗日日叫啊，即係諸如此類呢啲咧。仲有一樣就係咧，如果佢放租收到個 offer，咁有啲香港業主咧就可能對於某啲種族朋友啦，咁驚佢屋企可能煮嘢食大陣味咧，就唔係好想租俾某一類人士嘅。類似呢啲咧，有冇辦法點樣避重就輕去揾租客咧？咁樣咧？嗱，我答咗第一個 point 先，關於滋擾嗰方面啦，因為頭先我哋都有提及過咧，一啲 repossession ground 咧係關於 anti-social behaviour 嘅。咁 anti-social behaviour 包括咩咧？包括噪音嘅滋擾啦，可能你係喺個單位好常鬧交啊，即係可能你就算我當有陣時你比較粗魯一啲啊，你每次翻屋企啲門都白門啊，又好大力行路啊，即係滋擾咗樓下。咁呢個其實 ground 我覺得都可以包含埋一啲寵物嘅噪音嘅，係真係如果你啲寵物係不斷不停成日都吠，咁一定係全聲㗎啦喺 apartment 裏面。咁所以呢個都會係可以 form 一個理由 as part of anti-social behaviour 嘅，係啦。咁但係其實當然啦，每樣嘢都要需要有證據啦。咁即係如果你係住咗入去嗰位租客真係覺得喂樓上或者樓下真係去到即係長期都有呢啲滋擾喎，咁可能佢哋會需要拍低佢啦。咁都需要可能將件事 report 俾，如果佢係 through agent 去租樓嘅個 agent 啦，同埋管理處可能都要 involve 喺裡面嘅。咁頭先你話offer 啦，因為其實咧去避免即係去犯一個 anti-discrimination 嗰個錯誤咧，其實我哋好多年咧出 offer 嘅時候咧都冇乜特別會將租客嗰個 nationality 咧去公佈出嚟嘅，係啦，因為首先啦呢個喺英國嘅法律嚟講啦，係唔係一個standard 同埋 requirement 啦，話俾個業主知個租客係乜嘢國家籍嘅人啦。咁嗱，當然你話即係如果層樓裡面好坦白，即係未必係每一個種族一定去煮某一樣嘅嘢食啦。咁其實你話我煮某一樣嘅好大陣味嘅餐，我可能一個白人喺英國佢好中意煮嘢食嘅，可能佢長年累月咁樣煮，可能啲地氈啊、牆啊都會真係吸收咗啲味。咁但係呢一 part 咧，其實我哋係好睇個 check in 同 check out 嗰個 process 去鑑定嘅。因為當我哋個 check out clerk 去做嘅時候啦，如果單位裏邊真係比較有味啊，或者啲地下有漬啊，或者啲油煙漬清唔走啊，其實所有呢啲都會 mark 咗喺個 check out report 度嘅。咁我哋當然都會去扣某一定嘅錢啦，喺個 exiting 嘅租客嗰度，去等佢去執翻企理啦，無論係清潔又好，係啦，清潔 additional 清潔個費用又好啦。等等，咁我哋都會去做嘅。咁我都再講一講 warm home plans 嗰度係 refer to 乜嘢啦。咁其實 warm home plans 咧係 relate to EPC rating 嘅，因為我諗好多業主都聽過之前英國政府想去到某一個年份咧，所有 EPC rating 咧即係出租嘅單位啦，係 minimal 一個班 C 嘅。咁 warm home plan 呢一個 plan 咧，其實就係想去到2030年嘅時候咧，係做到呢樣嘢嘅。咁其實當然有啲舊啲嘅單位咧。變咗佢哋某程度上有機會要花啲錢去維修啊，去將呢一個 installation 啊或者個 system 啊去 upgrade 到班 C。咁點樣去做啦？同埋有冇攞到 funding 啊等等嘅嘢咧？咁呢個都係要等之後政府再點樣去俾多啲嘅 guidance 我哋。係因為現時我哋真係唔太多 guidance on 佢點樣去實施一個 warm home plan by 2030年。
我哋睇翻個 timeline 啦，Phase One 係現時啦，咁會見到係最多改變嘅。OK，嗱我諗咧睇到呢度嘅朋友咧，如果對於 Renters Right Act 呢樣嘢咧想了解多啲咧，或者你本身咧放緊租嗰間樓咧係有一啲問題係需要揾阿 Edith 幫手咧，畫面呢邊啦有佢電郵嘅或者咧就亦都可以撳翻咧呢條片文字欄嗰邊咧有個 WhatsApp 連結嘅大家可以撳翻嗰條連結咧，咁到時就可以揾到 Edith 啦，咁可以同佢做翻個諮詢嘅。咁今日呢條片時間差唔多多謝你 Edith，我哋下條片再見。Thank you，take care，拜拜。拜拜。